試下一陣間。點心美味又好好，蛋糕麵包款式多，馬仔味都地意麻圓，舒虎島我又逢人讚 ，OK。嗱，各位，本來呢一集咧係瘋狂早餐嚟嘅，但係佢個早餐咧又好早喎，凌晨4點，再加埋我哋又覺得如果淨係拍早餐咧，拍唔出佢嘅精髓，所以咧我哋專登推遲到而家先嚟。啲阿姨話幾十年㗎啦。哦，出邊其實都有嘢食嘅喎，呢度你睇下嗰啲咁嘅啲鹹煎餅牛脷酥，啲細型少少嘅、微型少少嘅鹹煎餅牛脷酥。啱啱炸出嚟嘅。哦，好香啊呢啲。係啊，啱啱炸，都係熱嘅喎。鹹煎餅牛脷酥同我哋平時食開嗰啲咧，相對嚟講唔一樣，細型少少嘅、精緻啲。阿馬師傅做晒騎馬未啊？係啊，而家都啱啱就好。唔係，我哋專登咧就係錯開嘅時間，早市啱結束啦。依家又開始做殺下輪，其他日都唔夠買啦，日都唔夠賣，日都唔夠買。好辛苦。哦，就喺度裏邊做。各位，哇，係犀利啊！呢個架撐。嗱，呢度可以飲早茶嘅。依家早茶嗰個時間咧係過咗㗎啦，我哋專登揀呢個時間過嚟，等嗰啲師傅咧得閒啦，佢係準備要整殺騎馬嘅時候，我哋就一齊睇下點樣整殺騎馬。你訂貨啊？如果你買就要訂貨啊，下晝有啊，咁啊訂定啊，唔係冇嘅真係啊，手工嘅，揾手工好嘢，幾十年啦。哦喲，犀利啊！咁咪有五六十年都有咯。細個我哋已經60幾歲啦，係咪？我哋細個已經有年輕咯。咁其實殺騎馬其實啲原料係咩咧？最基本嘅原料，麵粉雞蛋咯，麵粉雞蛋，純正雞蛋咯。係啊，嗰啲比例就肯定有自己嘅配方。肯定啦，太好佢呢啲，跌到佢一嚿嚿啫嘛。哦。呢個就麥芽糖一次過可以整幾多嚿或者幾多盤咁樣？一次過整千零件啦。幾多？千零件啊，千幾件咯。千零件。係啊，一次過係啦，算數啦。呢個係麥芽糖嚟㗎喎。係啊，呢啲係麥芽糖。煮緊㗎咯喎。呢個銅煲都幾廿年啦，各位嗱，呢個銅煲40-50年啊！係啊！哇，好香喎！啲蛋味好靚好香。嗱，師傅咧而家開始做緊嘢㗎啦，咁啊基本上咧就係做嘢嘅時間咧就我哋外人入唔到去㗎啦，佢一個人全程包辦。哇，係真係擒起身啊！真係直頭有。殺騎馬咧手工製作嘅時間咧真係比較長嘅，食住等。我哋係3個人，你就幫我哋寫啦。嗱，一個蒸嘅，一個炸嘅，一個炒嘅，有冇？手寫落單。喂，先食下呢個粒粒，哇！真係鄉下菜。龍船飯嗰啲鄉下嘢，哇！真係一睇就知好香口啊！啲豆角啊、辣椒圈啊，嗰啲應該係蘿蔔潤係嘛？嗰啲咁嘅花生，好重吧？就係豬油渣，啲花生嗰啲嘢炒埋一碟，但係好香口。好嘅，我哋應該雙拼嚟㗎，有排骨，有豬潤，仲有豬肉丸，哇！真係呢個叫潤球，輕輕醃咗少少味。咁啊，加少少豉油，咁當然啦，佢後邊嗰啲胡椒粉咧係自己磨嘅，揼翻上去。佢呢個做法咧就唔似順德咁樣做得咁精緻嗰種感覺。佢係撈埋一齊，肉丸啊、豬潤啊同埋排骨撈埋一齊，佢會蒸得比較熟嘅嗰種嘅感覺。呢個嚴格嚟講啊，唔叫五柳炸蛋，頂多係炸蛋，因為冇乜五柳，但係佢個蛋嘅形態咧就炸得比較靚仔嚇。其實佢炸得好透啊，個蛋我覺得炸得唔錯，但係整體感覺咧好似乾咗少少。基本上就係最後一步啦。師傅咧就一日就係做得咁多嘅啫，係嘛？咁啊佢都好辛苦㗎啦。咁所以唔建議大家咧就專登走過嚟賣。如果你想像話，我走過嚟賣幾百件係冇可能嘅呢件事嚟嘅，同大家講。即係如果你哋話，我專登山長水遠走過嚟，諗住賣佢幾百件，唔好話幾百件啊，買多2件都冇啊！同你講，新鮮出爐就係俾人預訂晒㗎啦。你真係，哇！仲有好有溫度，而且呢一個師傅嗰個握嘅手勢。我睇到應該係我好少少嘢用陰力嘅，睇到呢一個密度，你就知道呢個師傅真係好有功架。而家啱新鮮出爐嘅殺騎馬咧，香甜完且咧仲有糯糯地嘅感覺。我覺得而家呢個食法咧係比較濃香少少，因為佢有熱力，嗰啲香味咧會隨住嗰啲熱力嗰個散發，幾好食。同埋個甜度，我覺得還好。可能對於某啲人嚟講佢會甜啲，但係我覺得還好。有合適嘅麥芽糖，佢嘅黏着嘅程度，佢先會成型，可以唔錯。
喂，好食喎！佢比人哋多咗一步少少嘅就係佢放唔少嘅芝麻，同埋放咗少少椰絲粉類似呢啲咁嘅嘢，佢係做得好細緻。等咗3個鐘我係覺得幾值嘅喎，因為你喺廣州市中心你好難食到一啲啱新鮮出爐嘅。好食，好香，好香。嗱，沙琪瑪食完啦，其實佢嘅口味咧係偏古早少少嘅感覺嘅，喂，真係手工嘢。咁啊，再加埋咧，佢嘅甜度咧應該係比而家嘅標準咧再甜少少，冇辦法，因為佢用嘅係麥芽糖。咁啊，我哋係等咗3個鐘頭，我哋係食咗㗎啦。但係我哋真係唔鼓勵大家咧一窩蜂咁樣過嚟體驗嘅，因為如果你星期六日過嚟咧，唔好話好可能啊，係絕對食唔到嘅嚇。咁如果你咁啱經過附近，又有啲時間咯喎，咁啊順便經過下呢一度咯，有可能食到㗎啦嚇。